以後大家唔好去買乾啦，跟大佬。我攞碌竹都吊贏你啊！好彩！哇！冇機嘛？喂，仆街！我要你呢個，基本上係平時個碌竹嗰啲聲嚟喎，藤條咁咯，好似。應該都係呢度上嘅。今日好多人喎，我覺得。睇下今日光師兄會唔會有威一轉呢？唔好靠我，我今日都係新手嚟㗎咋。先咁樣。好，啱啊，上啦。跟住就鎖杯先。係啊，跟住再開。唔係鎖杯，佢去到我 feel 到緊啦，條絲就鬆杯俾佢落。唔係你要追翻絲啊！你要追翻絲，賴翻直佢再開杯嘅。即係跟住我而家咁樣開杯，佢繼續落。係啊。點都會有嘅。我同你講，一陣俾淘寶爺跑出咧，咁以後大家唔好去買乾啦，跟大佬。我攞碌竹都吊贏你啊！咪係咯，咪咯，射一嚿水一 set 連蝦。喂，仆街 ，sorry。歪炮。歪炮。喂，有啊嘛 ？OK。小住得，係叻仔叻仔 ，very good。跟住慢慢搞，我幫你鬧，搞一陣。哇，我都有啊，好似。好，舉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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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，跟住直接搞得。舉高慢慢搞過。等陣，我幫你。舉高啊，保持個張力，唔好鬆。哇！係，舉高得啦，舉高得啦，係。喂，我見到有墨啦已經。舉高得啦，係啊，我幫你啦。見唔見到嗰啲墨啊？舉高啊！舉高啊！但係唔係驚佢噴咩？唔驚，舉高。咁樣。係啦，一定要保持個張力。OK。唔係佢褪㗎。得唔得？繼續。得。咁樣。好，開杯。我想影相。啊，拍片㗎啦，拍咗啦。拍咗啦。唔緊要啦，實有嘅。Thank you。呢個好有。哎呀，有午餐食喎！即刻過呢邊啦！咩色？紅色係咪？阿哥幾多錢啊？阿哥咩色啊？紅衫魚咯。又係紅啊？係啊。係咪好辛苦啊？我見你飛得好辛苦喎，50蚊。我知個動作係點樣，硬係抽上嚟嗰下，跟住佢好阻水嘅。
梗係啦，因為乾咗個問題啊。唔係，我陣間俾你訂一槍啊！你試下有冇分別啊？唔係，因為我唔知你個支同我支係咪有分別啊？俾你試下掉。咁我見你哋錯嗰下就錫兩下，我又唔係，我係一錯上嚟機就鎖撚住晒咁個好似。即係我唔夠力。我做嗱，唔係中過嘅2支俾你慢慢試，但係啊識規矩啦。O K 嘅，嗱你將我租俾你啊，我諗住借俾你。嚇，唔係租借啦。同埋我光頭好硬啊。係啊 ，feel 到。哇，佢個光頭好撚硬啊50蚊啦，冇頭波啦。你知講咩調性啊？有調冇調性啦，淘寶嘢。你唔係諗住話俾你聽佢有調性啦？唔係，我發覺我蠢咗啊！要求咁多。係咪可以換乾啦？係嘛？喂，揸下呢支啊！唔得，我驚俾你燒到，唔得。搞唔掂啊！幾好聽啦！50蚊可以擺低啦。同埋隻餃都有分別㗎。真係有分別啦，追絲嗰下都唔同㗎，兩樣嘢嚟㗎。佢中魚啊！中咗喎，但係你個 jack 係咪太鬆啊？喂，佢個 jack 太鬆啊！我收極都收唔到啊！你個 jack 太鬆啊！我買水母哦，水母。啱啱咧，我搞極咧，佢係咁 jack 出絲啊，應該有啲鬆，我覺得啫。咁樣好啲。使唔使試多槍啊？啊，幾舒服而家係嘛？啊 send 條 link 俾你啊！佢唔係淨係呢隻色㗎，有粉紅色同埋有另外一隻全卡盤咁嘅物體㗎。任君選擇。啊！但必有同釣魚爭好遠，我覺得個感覺。真係完全兩回事。佢比起即係你叫筏或者船都叫係類似，佢係係啊，完全係另一樣嘢。佢即使係玩我哋出溫州咧假你掉出去收翻你嗰種咧，我覺得都有啲都幾唔同啊。因為我哋未玩到係真係要係咁積，即係我哋未積係未試過積鐵板係咁積。應該可能鐵板就有啲類似。我哋試定手法啦，遲啲上黃鋪可能有㗎啦。中啊！呢度係嘛？係。靚仔啊！慢慢，保持個張力啊！就係到上面啦。得，而家幫我哋。係咪等樹架？舉高，唔好咁樣執。咁樣。一定要舉高。係。但係驚唔驚？我驚佢噴上船咋。咁樣得唔得？係啦，你唔好喐住。好，我落咗網，你開杯得㗎啦。OK， 開咗。抌樹架中啊！嚇？抌樹架中啊！抌樹架，但係佢會飛去後面嘅。佢應該喺樹架跟出嚟啊！啲嘢，keep 住啦。Thank you。最緊要係咩啊？冇機嘛。喂！仆街！冇機嘛。喂！仆街！就係咁啦。樹家中意玩。就係咁啦。呢啲最緊要咩啊？有冇機啊嘛？呢樣嘢話俾你聽做咩啊？唔係就係話俾你聽唔驚，係一定會有噶啦。咩事啊？呢個樹家中意玩咯。有魚嘛？係咪先？
屌我諗住攞佢啊！我頂佢個肺啊！笑撚咗啊！就係咁噶，唔係，你幾呢個故事教訓你，你幾小心都好啊，你敵唔過意外啊！係啊，最緊要有 roll 機，中嗰下又見到，最正都見到。係啊，最係咩啊？仆街個船家喺度玩埋。玩密喎，見撚住佢個窗口對住我㗎啦。住㗎啦，住㗎啦，不過唔出聲咋。諗住唔出聲忍下啦。唔係你咁樣肥我唔緊要，但係我嘅要求好簡單，人人都要有份。真係好難賺呢個船家，真係好難。但係其實呢啲佢唔會話點樣，即係你哋啲艇嗰啲咧，一日洗就洗甩㗎啦，係嘛？唔係要即刻沖咯，而家咁樣咧就易抹啲咯，同埋佢曬多兩曬咧，佢其實會乾啊，係佢都會乾㗎啦，所以就即刻抹咧就好啲咯。OK，係㗎，好，得。因為通常我見最污糟，通常都係碼頭嗰啲位咧，啲人碼頭必有咧。街啫，嗰啲撚緊唔能搞啫。你錯誤咗，就係你一挫嗰下就咁搞，你唔好再挫。一下 hit 袋完之後就即刻緊絲收。係啦，放翻落去啊！佢可能會再攬你㗎。嗱，錯誤示範呢度，嗱今次有啦，拍到，得啦，就係支竿咯。家下啦，咪你睇下支竿有分別咯。唔緊要，家下我8折賣俾你啊！諗先，嗱，由於經過成場開光，你知㗎啦。唔係呢啲開光就一定係會㗎啦，但係收你8折已經有情價啦。係啦，嗱，你呢啲均真啊！講俾你聽啦，你知咩事㗎啦？我係完全靠晒支竿就掹佢上嚟嘅啫。你咁叻得唔得㗎？我又玩問啊，會唔會啊？你見唔到個窗口啊？個嘴對住啲咩嚟？哦，又係咁。嗱咁啊啱啦，我要人人有份。我又見到你個嘴對住我啊！人人有份。有驚咩？默啫嘛。哇！好在縮咗正中啊！如果我企喺度，做咩啫而家？哎呀，今次到你要中啦！離開先。但係覺得我好危險。係啦。喂，咁樣揸住。喂，幫你啊！ OK 啦，勁嘢。拎佢咧，打光嚟。多嘢都要試下。哇！叫到佢射緊。冇啦，有錯，好叻仔啊！根據以往經驗，行下一步先。我真係食呢啲鹹鹹嘅喎。我收到你，即轉。真係藍藍綠綠喎。收到啦。
最緊要唔啱色就轉。係咁啊！藍色。哇！想做斷頭台啊！好撚錢嘅嗰度，係啊，咁啊，大佬。慢慢，舉高得啦，係啊，舉高，收啊，係啊，舉高收，正，我部機都舉高啦。舉高，係啦，一路舉高，係啦，啱啦，做得好，係啦，係啦，要買杆啊！慢咩啊？正。係啦，舉高，係爆有得佢爆，到啦，即刻就。爆有得佢爆咗。我咁樣帶過嚟得唔得？係帶過嚟得。OK 唔緊要。得。好，開杯。 OK，開杯。開咗。喂，呢邊都有。哦，thank you。真係第一下要直接就嘅。誒呢個甩嘅，thank you。すごいね、小西さん。山田さん。哦。すごいね。有冇料到です好勁啊！哇！一炮噴噴。哇！今日 Vivian 真係睇到好多嘢啊！有料啊！帶翻過嚟先。啱啊！呢個方向好 fit 啊！帶翻過嚟先。喂，呢個方向唔 fit 啊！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點啊點啊？就咁簡單啫嘛！就係咁簡單咯，啲魷魚就係咁噶啦，歡迎篤船啊！就 easy 啊！點啊？哇！好彩！哇！哎呀！爭啲俾你陰臭。係啦。喂，抌住邊啊？係。我睇調位。係啊。周圍都開口去啦，呢邊。過嚟。冇電冇得好快。係啊，我已經2粒啊用咗。咁快？我拍得多啊嘛。得分啫，你有幾粒啊？3粒咯 total。呢圖就係塔門。食飽飯，塔門碼頭重新出發。哇！喺正前面，成隻水母啊！
你喺度？係啊，我頭先嗰兩隻都係喺嗰個貨櫃。 keep 住得啦。果然係迷人 Pink Lady 啊！喂！哇！食佢呢隻識喎，食雕佬呢隻喎，喺個架度衝出嚟㗎應該。既然我哋喺天然位度成功，我哋調翻天然位。啱。外道啊，啲魷魚架假象嚟。假嘅。哇！大包。哇！係咪幫你兜？等陣先，我攞住支竿，快！快啲兜個尾，兜個尾，行過嚟，得咁樣啊？唔係兜個尾，咁樣。尾係啦，尾插落去，快啲插落去，係得掂。哇！屌你勁撚重！我放啦，一放。黐孖筋。基本菜嘅，開個倉啊！得我嚟，成個啊？係咪？哦得，掀開佢，擺你前面，係反轉，勁啊！基本嘢，係都要逼你出手先得嘅。哇！全部走撚開晒啦！哇！呢條好誇張，呢啲叫大啦係嘛？係5、6斤啊呢隻。喂，你攬撚住嚟啊！得條。OK，繼續。我收工。拜拜啦！我收工啊！啊！我試到啦，支竿 ，OK， 時間幾好。哎呀，棘咗。你真係棘啊呢次，彈佢啦。夠唔夠到 ？Nice。夠到啊！好，繼續。